如果我 zoom in 多啲咧，啲 logo 啊，即係嗰啲 app 啊，後邊咧有啲紅色印嘅喎。嗱，見唔見到有啲紅色印嘅？即係呢啲係嗰啲 shadow 啦嚇。咁咧點樣做咧？今日我就教你啦。仲未撳 subscribe，快啲撳 subscribe 啦！咁咧最近咧三星有個新功能咧係可以做到咁樣樣嘅。你中意設計點樣設計法咧，都可以做得到啦。咁你而家就開始啦。咁啊第一樣嘢咧，我哋就要去 Good Lock，OK？咁咧你見到個 Good Lock 後邊咧都有個紅色印嘅喎，係咪好靚咧？咁我哋就入去啦。咁啊第二個功能咧，你睇乜嘢咧？就係 Theme Park 啦。OK， 又有新功能咯，我哋就去 download 呢個 Theme Park。OK， 咁咧入咗去個 Theme Park 之後 ，OK， 我哋就要入去個 icon 啦，因為咧呢啲係 icon 嘛，我哋就要入去一個叫做 icon。入咗去 icon 之後咧，我哋就去新啦。你會見到咧，而家咧係有幾個選擇喺下邊嘅，咁全部英文版啦，但係你係可以跟住我去做嘅。咁啊，第一樣嘢咧，我哋就去 effect。去到 effect 嘅話，你會見到咧有5種啊，6種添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。咁第一個就係最普通啦。第二個咧，你會見到咧開始就轉型啦，圓形嘅。你中意幾圓啦 ？OK， 睇到晒㗎。OK， 慢慢去改嘅。OK， 咁啊呢度就之後咧有個印啦，即係嗰個 shadow 啦，即係個影啦。咁咧就之後咧有一個 glass 咯，即係玻璃啦，即係好似 iPhone 嗰種啦。OK， 玻璃啦。跟住就之後咧唔同顏色啦。嗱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又係全新功能嚟嘅。你係可以喺下邊啦揀2個唔同嘅顏色。嗱，譬如話我而家轉一轉顏色啦，咁確定啦，你會見到咧顏色已經係唔同咗啦，上邊呢一度。譬如話我再明顯啲啦，轉去黃色、綠色度啦，咁你會見到咧又轉咗顏色嘅。咁呢一個咧，你係可以轉2個唔同顏色咧，擺嗰個 icon 嗰度嘅，就會變成咁樣樣啦。OK， 咁咧就之後咧就去第3個功能啦，就係呢一種啦，又係可以轉顏色啦。OK， 不過我就轉一轉啲顏色啦，俾你睇一睇點樣樣啦。咁咧，譬如話黑少少啦，好唔好？確定。咁就變咗係咁嘅顏色啦 ，OK， 就係呢一個 dual tone 啦。另一個咧就係 theme 啦，就好似一個黑白色咁樣嘅 ，OK。咁咧你記住咧係 theme 啦，即係 theme 啦，即係好似舊嘅影片啊，所以變咗咧係好似冇咩顏色咁樣嘅，甩色咁樣嘅。咁呢一個咧就一個全新功能喺呢一度啦，見唔見到？咁咧就之後去 icon 咯喎，咁 icon 咧就其實冇乜嘢噶啦。最新功能咧就係呢個 effect， 你係可以慢慢去校，你想要咩顏色你自己去校。校完之後咧，記住撳下載。跟住之後咧呢一度咧就擺翻個名，咁咧我就話求其啦嚇，就咁確定。咁啊確定咗之後 ，OK， 確定咗之後，咁啊做完之後嘅話，你就要去揀翻個顏色啦。就揀翻呢一個，剔一剔佢。咁佢問你係咪真係要呢個顏色，我就話 apply。咁啊 apply 咗之後嘅話，而家咧你就見到呢樣嘢。咁你見到呢樣嘢嘅話咧，就轉晒顏色噶啦。我哋出翻去，你見到咧就係咁樣噶啦。OK， 就呢一個係叫做 theme 啦，即係我啱啱就係整咗個 theme 就係咁樣樣嘅。OK， 咁啊希望呢就幫到你啦。撳 subscribe，撳鐘仔啦。咁呢一個咧一個全新功能咧，你要 download Good Lock。OK，Good Lock 裏邊你就要去 Theme Park， 去咗個 Theme Park 之後嘅話咧，你自己可以轉任何一個顏色都冇問題。OK，咁我希望下一集再見到你啦，拜拜。